好，大家眼見到呢條題目呢，就係上年中三 Final Exam Paper 2嘅16條題目啊。咁齋睇公仔都估得到呢，肯定係講啲關於仰角、俯角嘅問題啦。好，咁我哋大概睇下題目講咩啊？嗱，你見得到呢度已經有 angle of elevation 向上望嘅仰角係由 point A 望上去30度，咁睇公仔都見到由 A 咧望上去呢個仰角係30度啦嚇。跟住第二隻角咧又係 angle of elevation 嚟嘅向上望嘅仰角，就由 B 嗰度望，咁即係呢點啦，咁望上50度。咦，第一句英文講嘅嘢個公仔都好清晰睇得到啦。跟住另外咧有一個100米嘅，100米咧就話阿 C 垂直喺架船，另外一架船上邊啊。好，阿 C 垂直喺上邊啊！呢個100米又一睇又睇到個公仔好清楚喎，原來文字講嘅嘢全部公仔都有晒㗎啦。好，跟住佢話 A、B、C 係一條直線嚟嘅，咁睇公仔嚟講咧，應該係 A、B、C 都係一個海平面上邊咁樣啦。好，睇下第一個問題問咩先？第一個問題啊問緊 A 同 C 嘅距離，咁 A、C 嘅距離即係呢條線啦嚇。嗱，如果記得咧，我哋做呢啲題目好簡單嘅。一定要揾個直角三角形出嚟，爭在最後用 sin、cos 定 tangent 咧唔知，但係一定係用直角三角形先計到數嘅。好啦，嗱咁樣望嘅時候就應該攞成個大嘅呢個直角三角形去計數啦。嗱，呢個三角形咧個高咧就係佢俾咗你呢個100米嚟嘅，咁佢想揾咧就係揾地下呢條 AC 啊嘛。咁有直角30度，咁肯定咧就係用呢個sin、cos、tangent 應該行得通啦，咁但係都要睇翻清楚究竟係對鄰斜用 sin、cos 定 tangent 邊樣啦。好，30度對面嗰條邊係100，咁啊100就係對邊啦。咁條斜邊咧呢度係冇數字嘅，咁下邊想計呢個 AC 咧睇嚟就係嗰個鄰邊嚟㗎啦，就係個鄰邊。所以咧。有鄰居有對，咁就對抗鄰居啦。對抗鄰居就應該係 tangent。好 A part 即刻嚟 tangent 30度等於對抗鄰居，個對咧係100啦，鄰居就即係 AC 啦。好，一般咧就唔好有份數啦，將個 AC 乘過嚟啊 tangent 30度嗰度，跟住再將嗰個 tangent 30度除翻過去咧。AC 就排成係一個主項，就撳得機啦。咁呢條題目咧就應該咧唔靚數字嘅，咁啊份考試卷到時條題目乜都唔講咧，就跟3個有數字就得㗎啦。所以咧呢條撳機咧大約應該咧就會係173.20508咁上下嘅。好啦，跟住我答翻英文啦，人哋問你 distance 啊嘛，咁啊答嘅答案咧就寫3個有數字得啦。咁當然你話喂，明明173係3個有數字咪夠咯，叫我抄咁多咩173.20508嚟做咩呢？咁當然第一係抄多啲俾你睇清楚啦，等你撳機嗰陣對住係咁樣出到173啦。第二就係一陣 B part 係需要用呢個數字去計數。如果你一陣計數淨係用173去計，唔用埋後邊啲小數位呢，可能唔準確之下就會令你咧撳機出嚟4捨5入會出錯嘅，所以安全啲咧最好咧未係答案嘅時候咧抄多啲位先，留翻呢個數字一陣使用咧就最理想啦。咁當然大家亦都可以用計數機儲咗個數字去啦嚇。好，咁我繼續睇個 B part 啦。好，捽走佢個公仔先。嗱，啱啱已經計完呢條就係173。好，我哋睇下個 B part 係問咧。個 B part 咧就要揾紅色呢條 AB 咁長幾長，咁啊嗱 AB 好明顯就喺呢個 AB dot 呢個三角形度啦，但係呢個三角形唔係直角三角形嚟㗎，所以呢個三角形係幫唔到你去做數嘅。嗱，頭先我哋用咗成個大嘅 AC dot 嗰個三角形係直角三角形，眼前其實仲有一個直角三角形就係右手邊呢個咧都係直角三角形嚟㗎啦。咁呢個直角三角形咧有個50度啦，又有100米。嗱，睇得到咧，應該地下呢條 BC 如果靠呢個藍色嘅直角三角形計完之後咧，攞個173減翻去就應該係想要紅色嗰個 AB 長度啦。所以睇嚟先攞藍色嗰個三角形去做數先。好啦，藍色嗰三角形又要諗究竟對鄰斜究竟用 sin、cos 定 tangent 咧？
同頭先一樣，50度對面咧就係100米，即係對邊啦。地下想揾嗰條邊咧就應該係個鄰邊嚟嘅，所以一樣咧係對抗鄰居，所以都係 tangent。好啦 ，B part 又嚟 tangent一次，不過今次係50度。對抗鄰居個對係100，鄰居咧就係 BC。好，跟藍色頭先 A part 寫嗰啲字一樣啊，調個 BC 過嚟。第一步冇咗份數，跟住咧再將咧嗰個 tangent 50度咧除埋過去，睇嚟一陣撳機咧就有答案啦。嗱，呢個睇嚟撳機都唔係一個靚數字嚟噶，抄多啲小數位先，咁咧一陣做加減數咧就穩陣啲啊。好，嗱，如果撳機咧我撳過咧就83.90996咁上下啦嚇。好啦，跟住我哋就攞呢個數字去計我哋想要嘅 A、B 之間呢個 distance。好，所以個 distance 咧就應該係173.20508，就去減我哋啱啱計完個83.90996。好，呢個數咧大約係89.3米。嗱，如果你頭先真係攞173，呢一度攞89.3，就兩個3個有數字嘅數字相減計咧，計唔到89.3呢個答案。最嬲尾嗰個小數位會有嘢錯，小心啲啊！最好安全啲，抄多啲位，或者用計數機嘅 A、B、C、X、Y 除數字先，咁樣咧撳機就安全啲啊！好啦，準備後邊嗰條17條。好，一睇見啦 ，probability， 咁啊即係計概率啦。好啦，睇下呢條咧問啲乜嘢啊？首先有個盒，有6個橙色嘅波子，4粒咧就係粉紅色嘅，跟住2粒黑色。好啦，跟住咧1粒抽出嚟嘅啫。抽完之後就問下邊嘅問題啦。A 嗰個問題咧就要粉紅或者係黑色。好啦，首先咧計概率好簡單，個分母咧就係所有可能結果嘅總數。咁所有可能嘅結果咧就即係6個橙色、4個粉紅色同埋呢個2個黑色。咁所以應該6加4加2啦嚇。好啦，至於個分子咧就係梗係你想要嘅嘢啊。你想要嘅嘢咧就係粉紅啊，同埋呢個黑都得嘅，所以應該係4加2。好啦，安全啲咧，撳機嘅時候最好括住分子除括住分母啦。咁計數機出完個小數，你 shift 翻個分數掣就應該好靚出到個1/2出嚟嘅呢條。好，下一條題目。嗱，首先唔使諗啊，都係抽一粒波子嘛，個分母一定係6加4加2啦，唔使審噶啦。但係個分子咧，睇下唔係黑色，即係唔要黑色啦，唔要黑色咪即係橙色同埋嗰個粉紅色，咁即係6加4啦。好，又係括住分子除括住分母，你就會計到6/5嘅啦。